traffic ain't a waste of time. When you were there to hold my hand, but I've had it with the 405. Since you said I'd missed my last chance, but I know that you've been. 咁咧，我哋啱啱就已經食完韓牛，大家覺得點？我覺得咧係好好食，但係因為咧啲油脂真係太多啦，所以咧其實係未食完已經係覺得好滯，即係未必係好飽，但係真係好滯咯。係，所以我覺得如果可能有老人家啦，跟住或者食量唔係太多嘅話咧，我覺得唔使叫足8人份咁樣咯。因為我哋頭先就係8個人嗌咗2份嘅3至4人份，但係我哋已經覺得好多，所以其實如果咁樣咧係可能嗌一個3至4人份，再加一個2人份咁樣已經 OK。係啦，但係整體嚟講其實真係好食。我哋可以不停 review 菜咯，我哋嗌中意食菜啊！我哋呢台，跟住我哋 review 咗都7至8次。係啊，咁就我覺得係好食，但係咧佢就價錢貴咗少少咯，因為我哋1000蚊一個 set 咁樣咯，即係計埋係大概38萬4won咯，係咯。You've been asking about me. If I tried though to get you back, would you let me? It might take some time to change your mind. Maybe everything we can make it right. This take me back in your eyes, blinking at me like a caution light. I wonder if you see it. 我哋而家咧喺豬肉湯飯嗰條街，咁就真係成條街都係食豬肉湯飯㗎，就係咁。我哋而家咧就行去唱錢先，係啦。咁咧本身話唱錢㗎嘛，但係因為咧佢哋閂咗門咯，而家先係7點半，勁早閂門。咁我哋而家就行去樂天嗰邊就睇嘢啦。呢條街其實已經係最多人嘅一條街咯，喺我嚟咗嘅呢一日。You've been asking about me. 係啦，我哋而家咧就去咗樂天啦，咁就我哋咧都係想去 Marriott 嗰度主要睇一睇啦，跟住其他就見到咩就逐層行下咁樣咯。Single other reason to make it a mine. It might take some time to change your mind. I know. I wish I never let you go. 我哋而家咧就入咗嚟呢個旗艦店嘅 BR 啦，佢呢個係好出名嘅一間韓國嘅雪糕店啦。咁佢係有100種味咯，跟住我哋而家就去嗌啦。我哋會揀3個味啦，就係會揀 New York cheese 啦、Twin Berry cheesecake 啦，同埋 yogurt。就食咗嗰個 New York cheesecake 啦，係好好食，所以今日你都要一定試。我今日就試下其他口味。我對嗰個 New York cheesecake 還好咯，因為我唔係好中意食芝士。If I took you for a top-down drive, just you and me and an empty road, maybe I can make it cross your mind. Jump back in. 啲雪糕就到咗啦，我哋嗌咗3球，一球咧就係 yogurt。好味。另一球就係 creamberry cheesecake。creamberry cheesecake。另一個係 New York cheese 塔，係咩味先？你有冇食到嗰個 New York cheese？ 係嘛？我而家試我妹呢個係 peach yogurt。好有 peach 味。好味啊！你嗰啲咧咩味啊？我係鹹牛奶 yogurt 冇擺 honey crunch。我試下鹹牛奶先，好特別。呢個 honey crunch 啊？試下先。但係有啲甜。我哋而家就係樂天 Mark 㗎啦，但係冇人㗎咯。跟住之後咧，其實佢係封咗啦 ，close 啦，但係其實本身話11點閂啦，但係唔知點解封咗。 expect 冇人再入嚟，因為但係點解我哋就問佢可唔可以入去，跟住佢就竟然俾我哋入咯。係跟住所以得我哋一個咯，成個場頭先全得我哋。但我哋睇一睇啲嘢，見冇就走啦。而家就落翻去最底睇翻嗰個嘢食嗰啲，係啦，就睇下有咩嘢食。因為而家38分，就好似與時間競賽。如果真係有嘢買嘅話，買下手信咁樣咯，可能。呢條橋叫影島橋，每日都會有個時間咧，就會打開俾啲船經過咯，好似話。Go, go, go. Oh, I know. 就係佢喺呢個位咁樣打開，可以見到啲對面就係我哋今日去小王子嘅地方，跟住有啲雀仔嘅童話喺嗰個地下，即係打開嘅時候就會 show 咗出嚟。You've
asking about me. Hello，大家見到我咁樣都知我係落咗妝，我都會沖咗涼啦。咁就因為我個妝都成日啦，所以就決定落妝加沖涼。頭先就我哋6個人就食咗炸雞，咁但係我冇拍到片啦。咁咧頭先去買炸雞嘅同時咧，我亦都買咗杯嘢飲啦。咁大家都知道韓國嘅嘢飲係有啲係咁嘅包裝，跟住你又咁樣額外買杯冰咁樣倒落去，就係 Ice Tea with Mango。咁我而家就倒落去咯。係啦，開咗。我而家咧就開咗呢劈嘢飲，跟住就倒落去。好勁嘅 mango 味。係啦，咁就已經整好咗。睇下咩味先，都幾甜。都 OK 嘅，我加啲水就應該冇咁甜，跟住或者冰溶咗就好啲。咁咧頭先咧我就行咗樂天啦，咁我亦都有少少收穫，咁就其實買咗2樣嘢啦，都係去咗 Marriott 嗰度買咗2樣嘢，咁就 total 加埋退埋稅就500蚊都唔使啦，咁就買咗咩咧？就開估啦。我簡單講一講買咗咩啦，如果真係想詳細介紹嘅話，我就之後會拍翻段 haul 片。咁就首先就入到咗件深藍色嘅短版嘅 T-shirt S 碼，係啦，咁就其實同我之前嗰個短版嘅一樣，但係我之前嗰就白色，呢個就係藍色。另外咧就係買咗頂帽，咁我就本身糾結緊買咩色好，因為都好靚啦。咁但係我最尾係買咗個深啡色，咁我唔拆出嚟住。雖然我屋企係好多帽，但係我想買佢呢頂帽好耐，所以就入手咗啦。咁就買咗2件啦。咁我就唔係好知道香港幾多啦。咁我諗呢個韓國出應該韓國會抵啲，所以就唔理就入手咗啦。跟住另外咧，我就喺樂天超市嗰度買咗個杯麵，咁就帶翻香港。我買咗4個都係火雞麵啦。第一個咧就係呢個係 cream 嘅味，跟住另外3個咧就係呢個蟹味。我食過呢個係超好味，所以再入手。3個嘅呢個買咗，買嘅嘢就係咁多啦。咁就今段 video 咧就去到咁多啦。咁大家如果中意我段 video 咧，就個 like 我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同埋撳埋隔離個叮叮鐘仔。如果我出新片嘅話，大家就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㗎啦。咁就所有今日出現過嘅餐廳地方嗰啲地址咧，我都會打翻晒喺 info box， 同埋可能喺左上角或者右上角嗰度都有嘅。係咯，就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就記得繼續睇埋我之後嘅 vlog 啦，都係旅行片居多咯，係咯。但係香港嘅 vlog 我都有拍嘅，都剪緊啦，就希望大家都期待下啦。係啦，咁我哋下段 video 再見啦，拜拜。